大家好啊！又係珊瑚缸日記嘅時候啦。呢個微海缸日日新鮮啊！裡面嗰啲宮廷劇個個都喺度霸地盤。依家到呢個南腳寄居蟹霸地盤啊！喺珊瑚上邊嗰隻呢，其實係以前嗰隻除藻螺嚟嘅，但係隻南腳寄居蟹呢，一入到缸之後，即刻剝咗佢本身嗰隻殼，然之後就走咗落我嗰個除藻螺上面換咗間大屋住。換完間大屋之後呢，仲加不得了，琴晚佢竟然走咗去棵珊瑚上面瞓覺。依家直接喺棵珊瑚上面，哇！就咁樣就瞓覺啦，真係俾佢激死。佢學小丑魚，小丑魚就喺海葵床上面瞓覺，南腳寄居蟹就喺珊瑚床上面瞓覺。我都希望有個珊瑚床。咁樣咧，呢隻南腳寄居蟹咧，佢又真係幫我除藻除得好犀利喎。尤其是咧，佢瞓緊嗰個珊瑚床，佢啲白化咗嘅珊瑚骨咧，佢係搣得好乾淨。嗰啲發絲藻全部都俾佢搣晒。咁後邊呢度呢個都係佢嗰個除呢個珊瑚骨附近嘅嗰啲藻咧，係除得好好㗎。而活石上面嗰啲咧，可能係因為喺嗰個石頭嘅邊緣，所以咧佢企唔穩㗎。然之後就冇咁搣得冇咁好啦。嗱，我就好似呢啲咁樣，但係咧，佢又真係最邪惡嘅事情，就真係擁冧晒我嗰啲珊瑚，即係凡係我冇黐到喺嗰啲活石上面嘅嗰啲珊瑚都俾佢擁到亂晒大龍。有一棵就俾佢掹咗落嚟添，後邊嗰棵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哇！一餵嘢食佢就即刻就有戰鬥格，連隻橙點菇皮都游埋上嚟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橙點菇皮。搶咗兩啖，跟住就落翻沙面嗰度，搶翻沙面嗰啲。最有趣嘅事情就係餵魚，哇！連隻南腳寄居蟹都起身啦，聞到有嘢食嘅味道啊！喐咗啦，睇下睇唔睇影到佢隻腳仔先。噔噔噔！哇！係影唔到啊！哇！南腳寄居蟹，成棵珊瑚瞓咗喺上面，真係俾佢激死啊！咁都冇辦法啦，已經賣咗佢啦，咁就都唯有，如果俾佢擁冧嗰啲就夾翻上嚟啦。其實可以睇到呢啲位咧窿窿罅罅咧，佢清得好乾淨，清到乾乾淨淨，成支珊瑚骨嗰啲窿窿罅罅出翻晒嚟。以前呢度完全睇唔到佢嗰啲窿窿罅罅係咩樣。
就今日都冇咩特別啦。如果買南極寄居蟹嘅話，啲珊瑚又唔係黐到實晒嘅，就要小心啲啦。